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添啦。咁喺我正中間嗰隻就係龍王啦，CC13。咁側邊嗰啲就係突擊啦、女武神啦、子彈啦、銀狼啦、腕龍啦、神劍嘅。咁將啲配角擰開先。咁我哋主角就係中間嗰隻啦，係啦。咁事不宜遲，而家開箱啦。到啦，有發射器嘅。呢個就係個陀螺啦，個固鎖，個軸啦。咁個固鎖係特入嘅，係啦，龍王啦。咁開咗個發射器嚟睇下先，開咗發射器嚟睇下先啊。發射器粉紅色嘅。幾靚啦，開埋個仲有條帶啦，條帶都係粉紅色啦，有啲彎彎地啊，咁啊插落去係啦，咁樣嘅發射器。好，發射器開埋個陀螺先，固鎖啦，呢個固鎖，開埋個軸。就係咁樣。而家組裝隻龍王先，1、2、3，好，龍王已經組裝完成。咁今次龍王嘅開箱就嚟到呢度先啦，記得訂閱我，我係阿添啊，片再見，拜拜。